大家好，三位你哋好啊！都拍出嚟有效果就好滿意啦。咁但係我哋成日喺現場咧都會揶揄嗰兩位兄弟咯，因為我成日喺前面打咧，佢哋喺後面咧就喺度避啊，跟住一開始打咧，阿波就帶住個女就走咗啊！呢啲冇義氣嘅。我同阿 Bosco 一樣都係武打演員，不過我咧即係冇打到，冇而佢就真係冇打過武咯。Bosco 會話邊一場動作戲覺得要推介俾大家，或者你自己最難忘咧？我諗我哋三個一齊上去個島度救你個女嗰場啦，因為拍咗好多日。難忘嘅場口好多喎，因為我好中意我哋三個一齊嗰啲戲，尤其是法庭嗰場，原本冇嗰場，但係觀眾要睇嗰場真係好好笑。阿毛咧，你自己會話有啲咩？咁好開心啦！今次可以參與呢個執法者們啦。咁啊，最難得嘅係可以同阿 Bosco 啊、同阿馬明啊，仲有我哋今次部戲可以話係星光熠熠咯。其實得福嘅係大家可以喺部戲入邊見到咁多唔同嘅明星，咁好睇嘅戲，咁變咗成個嘢嘅